你睇佢做咩咁睇唔開啊？近排毫無美感，仲係讀 art 喎。咩啊？近排你唔係我用心路。佢嘅，去揾佢。我揾翻個 Echo 翻嚟咯，而家。好 ego 啊！又話讀 art，你讀嗰啲你係咪要我逐啲咁分析翻俾你聽啊？係咪真係有得分析啊？梗係有啦，你都傻。你有教呢啲咁嘅嘢？梗係有啦。我今晚夜車夜到4點之後瞓醒咗。佢都唔係 solo。係啊，你好啊。你有冇信心可以做一個 art director？我唔係啊。Battlefield。例如拍片嘅時候，啲角色啊，我想做都咯，係睇晒。我想做咯，但係我 group 未俾我做嘅。呢個好好 pay 喎。真係冇錢，分子冇大。嗰個肥，嗰隻雞檔。好冇你冇錢啊？咩啊？你冇錢啊？咁咋？我拎翻學得㗎。你翻屋企你都唔攞我張錢，先太大張。出牌。啱啱都好似冇 cut 過。冇咩？我冇罰你咩？好多啊！係咪有㗎啦？我都冇 cut 過你啊！係咪？我同阿肥騰打咩嘛？招安收死係嘛？係咪唔算獎品？出咗啊！我老監分格師，老監啊，仆街！仲有啲咩勁嘢？你數到幾多錢啊？過咗200未啊 OK。我哋開始整基金，有啦，開始有。我本身入咗好多錢喎，啲錢我啊，戇交，我入㗎，我㗎嘛。佢係識我聽，你交咗我 battle 都得，同聽嗰啲。唔係同場。哦。我揾翻我佢係 Tuna 嚟㗎。佢係同埋。自我、本我、超我，弗洛伊德。邊兩個字？過咗時啦，而家唔興呢啲嘢㗎啦。我屌你排出聲啦！記住拍效果啊！其實有咩好拎嘅？拍咗未啊？咩啊？多選未啊？我 top 定嘛。我尾都要拍啦，真係啦。係我。嚟啦！佢有做。算佢啦，算啦！我求你算啦。佢都一支輕啫，其實。我嗰支好似得一支嘅，同我頭先一樣。我唔係得一支輕嘅，好死啊！3粒轉。嗱，呢下神功就玩完。打1星，即係佢哋每人有3分1星。3星啊！嚇冇升到啊！唔知嘅，唔知嘅。我翻去查㗎嘛。我真係要喺佢喺場先識咯。呢個啲金寶我識嘅，之後嗰啲點樣掕落去？唔係，我教咗教學。係啊，超慘，唔敢踢直即刻。冇事。你入 battle 得嗌，入 battle 都可以嗌，勁啊！唔係入 battle 可以嗌。後果入 battle。冇事。呢個先。我升。頭先你。咁啊，拎一個出嚟。哇！咁樣記嘅之後冇神帶呢個，都5個。點解你咁樣做 sorry 咯。試入去。上燈係啊，我係神龍騎咯。呢個變咗蛇，跟然後呢個跳一個，跟然後呢個變可以變呢兩個都得嘅。
呢個先。然後呢個拉翻個菜都得咁樣。哇！然後呢個效果 A 一個。哇！屌！我要呢個，我要冇夾板。跳板。我個目標係要升，咁首先係堆一個食撚食一個表質，之後下個牛兩曬再出頂兩3個，即係加埋呢張無視條特殊條。咁通常就係116嘅，咁11就堆一個大啦，係收死下啦！我有個星舊嗰隻8。我都好擔心試咗新站嘅，試咗新站嘅。我有效果㗎嘛？如果攞好似有啲威風我如果學到整特效咯，就會到時有張卡係整鬼威士，因為你嗰個係實我睇唔到。你有嘅？我梗係有啦。耶！因為我你問我邊間得㗎？冷靜啲，頭先太急咗，冇事。喺隔離喎。3車。但係唔係紅磡近啲咯？咁我空調要用埋 MX。係冇閪抄嘅。黐撚線喎，佢最大㗎嘛係。臭閪翻講啦。黐撚線喎。唔係我少咗係咪可以？咩唔係我袋邊數嚟？我知邊個以前。900。而家幾多？2200。扣你嘅。咁我幾同我一支半，發咗係俾打嘅。俾打。之後俾打。即係發咗個 turn 俾得。之後嘛，個張紙。我哋啲碌屎密到唔知再寫，即係份碌屎已經。我沒有説。其實本書咁樣樣已經頂立。冇啊冇。你説我説謊，你懂我的，我對你從來就不會假裝。係啊。我呢個就係呢個，然後我就係呢個。飛士。啊唔係喎 ，sorry。碌咗啲乜嘢？死數。碌咗。整咗。你7。琴晚討論過係咪星號否惡補。效果。即係黃山嗰隻就係黃嘅，佢夠硬身啊！唔會爆㗎，唔會爆嘅，唔會爆嘅。屌我嗰個套房收咗係我呢個就有幾個爆撚晒。唔督加減，直接計完直接督。你調轉又唔係唔驚個底打咯？唔係長套唔驚嘅，佢好驚嘅，因為你咁樣洗拍會見咁樣好睇啲嘛，我講上邊。你呢啲仲有冇效果㗎？永久效果。永久都效果，呢隻冇效果。即係卡嘅效果。乜抗卡嘅字？飲晒，然後走路。Thank you。咦？點解個血量咁嘅？到你啦。有 fail。到你啦。你仲係3個。都算多啲先啦。呢個熱達嘅。跟住尋晚嗰個呢個唔知㗎。唔係，我應該點都唔會講。
咩啊？ set 低。唔係啊唔係啊，你應該係有黐線㗎。佔咗埋，ABC 啊，個邊有個啊？